Hello，大家好，咁都 Miss Chu 好耐冇見大家啦嚇。呢排都身體麻麻地，因為 hay fever 好勁啊，啲花粉症，咁所以咧都狀態麻麻地嚇，希望大家冇介意我把聲比較沉啲啦。咁呢排忙咩咧？咁就最近忙咗考咗個試啦，因為好想開拓比較大啲嘅 Latin 嘅租務嘅市場啦，咁就去考咗試啦嚇，都温咗好耐書，温書好辛苦。咁就攞咗個資格就係加入咗 Property Mark 嘅 ALA 啦，即係租務界一個權威啦，咁有更加大嘅認可啊同埋監管，咁所以係好理想嘅嚇。咁我哋入咗呢個 membership 啦，咁好啦，係啦，因為近期都即係比較想開拓大啲嘅租務市場啦，咁始終咧其實特別香港人啦，其實好多即係佢哋買咗屋啦，咁都好想做下業主，你知佢哋都好慣啫，香港都做業主咁咪收下租。咁有每個月穩定嘅收入都唔錯嘅，好過返工啊！咁所以咧都好想即係幫呢啲業主去代理啦嚇，咁都新加入咗唔少嘅業主嘅，咁同埋其實我哋出咗呢盤咧都係主要就係優先都俾咗香港人先啦。咁如果真係夾唔到時間啦，咁我哋咧就會擺上 Rightmove啦，咁就有其他 local 嘅會租咁樣啦嚇。咁另外咧最近都忙同另外一間 local agency 合作啦。咁同佢哋即係更加擴展大啲嘅業務，咁會喺英國其他地方都有業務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唔係淨係局限於 Leeds 啊，咁就算係 Manchester 或者其他城市咧，都會協助處理埋嘅。咁所以咧，除咗開拓更加大嘅 Latin 市場啦，咁都希望喺出售物業啊，同埋幫手嘅source 一啲 good 嘅 properties 方面咧，都即係好盡心出力去做啦，做到最好啦。咁我哋就唔會話即係隨便去揾啲好渣好入，同埋即係回報低嘅盤啦。咁有時候咧，其實我都會提醒啲業主咧，其實唔好淨係睇嗰個 yield好似好高啦嚇，咁有時候都要計翻個 net profits 究竟最終咧係扣晒啲開支，你其實淨袋幾多咧？咁呢啲你都要留意翻。今日咧我咧就會去咗曼城，係啦，好耐冇嚟曼城啦，咁難得再嚟啦，咁究竟同大家去睇咩盤咧？好啦，即刻俾大家去睇下啦。今日咧由Leeds一路啦，1個鐘左右咧就嚟到曼城呢一度啦。咁其實咧搭火車啦同埋揸車咧都係1個鐘多啲左右嘅啫，所以其實搭火車都幾方便。特別係去到 Victoria Station 呢度，今日會睇一個出售嘅盤嘅。咁其實咧就好方便下嘅。咁咧佢咧就喺曼城嘅市中心嘅周邊嘅啫，好黐住嘅嚇。咁咧住曼城市中心當然咧有多人，有熱鬧有塞車啦，咁唔一定好嘅。咁咧佢咧啱啱喺正呢個邊位，咁環境都相當唔錯，又有河景啦。咁佢喺正呢個Green Quarter 呢個地帶咧都好受歡迎嘅。咁咧喺正呢一度，因為咧你見佢都近鐵路噶嘛，咁所以亦都近 train 啊，又近 tram station 啊。咁如果 tram 咧，你就好方便就可以去到呢一笪地方啦。特別係好多人都認識嘅 Arndale Shopping Centre 啦，同埋係我好中意行嘅 Market Street 啊。所以呢度咧就係好旺嘅地帶啦，又有 market， 就有好多食肆啊、鋪頭啊咁樣，都係真係相當之正嘅地方啦嚇。咁另外咧，如果搭火車啦，咁近個 Victoria Station 啦，咁去其他嘅地方咧，特別去 North West 啦，都係好方便嘅。所以我頭先都講去 Leeds 只需要1個鐘嘅搭火車就可以直達Leeds 嘅train station 啦。咁所以係超好嘅。咁其實佢本身呢一處咧都有另外一個細嘅中心仔啦嚇，一個 shopping park， 咁所以咧買嘢亦都係好理想。好方便啦，咁最難得就係呢一帶咧，其實都幾清幽下啦，你見到都好多綠色嘅園林帶啦，咁所以咧係好唔錯噶。咁我哋唔講太多，同大家去睇下。見到咧，其實佢咧會有超市喺樓下啦。
Co-op 啦，咁係即係相當之受歡迎嘅一棟 building 嚟嘅，咁都幾多香港人業主啦，咁同時亦都係出租緊嘅，咁大家咧其實呢個盤咧可以投資又好，自住又好，都相當理想嘅，咁帶大家入屋睇下啦。喺個 Cypress Place 度啊，咁會有一間apartment 出售嘅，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Hallway， 咁啦，我哋喺呢一個位置啦，佢有個 boiler 房啦，有 hot water tank 啦，跟住咧係有個洗衣機喺度嘅，咁洗衣機入邊都仲 OK 嘅。基本上呢間房都係放雜物㗎啦，係啦，佢其實地板都保存得好好嘅，冇花啊嗰啲咁樣。咁啦呢度佢有個都好寬敞啊，真係好寬敞嘅浴室。咁呢啲都依然係保存得好好啦，啲 heating rail， 咁整體都唔錯嘅。哇！呢度真係做運動都得啊！我成日覺得我好中意咁大個沖涼房，都好企理下啦。apartment相對賣比市價平少少，咁就預留少少錢俾大家去執樓下啦。都有啲抽氣系統啦。好，咁呢間咧就係個主人房嚟嘅，咁好啦，有埋衣櫃啦，我哋望下呢個啦，睇下嗰個 master bedroom， 其實個 size 都好理想噶啦，嗱係真係三邊落床啦，都有好大個空間行啦，喺呢度都仲好寬敞下，咁佢呢啲係 electric heater 啦。基本上 apartment 都係用 electric 啦，咁我覺得都唔錯啊！呢個主人房，咁出邊個 view 咧，去望一半街景啦，條河咁樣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咁然後咧，佢係出邊咧係一半係嗰個 communal garden 嘅 view 啦。咁最好咧就係有個 ensuite 嘅。咁呢個 ensuite 咧亦都係保存得好乾淨，好企理下啦。有啲 heating rail 都好新淨下嘅。咁呢個係一個 shower cubicle 啦，都好唔錯。不過唔好處就係冇個 shower head 啦，佢淨係得係咯頭頂浴咯。咁我如果女士咧，我中意可以拎出嚟嘅 shower head 就會好啲啦。咁呢間係兩房嚟嘅啦。好啦，呢間又如何咧？都呢個 size 一樣係好唔錯啊！通常咧啲買屋咧就係第三間房係超細，咁所以呢兩房咧基本上個 room size 都冇乜問題啦。一樣啦，個 view 都好唔錯。咁今日陰天咧就即係睇上去冇咁光猛。咁呢度放書台個樣都好充足嘅個空間。咁遊翻都係咯，有閒錢嚟嘅。不過英國油係相對香港貴啊，大家都要留意翻個價錢啊。咁啦，係啦，呢個就係個廳啦，連埋廚房啦。咁係 open plan kitchen 嚟嘅。咁呢啲都依然保存得好好嘅。咁包括家私啊嗰啲咁樣啦。係啦，咁都係一個好 decent size 嘅 living room。試下梳化先啊，好攰啊！咁係好舒服靜嘅。嗱，我其實咧而家都開咗嗰對門嘅啦，嗰個出邊個露台，咁都係冇乜聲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呢個。雖然佢係3樓嚟嘅，3樓，咁但係都係有限嘅聲浪啦，即係唔會話好似香港嗰啲即係低層咧係好嘈咁佢係舒服嘅低層咯。好，繼續啦。呢啲啦會包埋啦，係啦，呢個電視茶几啦，係嘛？呢啲都好理想啦。咁個露台出邊啦，係啦，都
嗱，我打開咗門㗎啦嚇，咁係有限聲浪，正如我頭先講啦嚇，細細地一個露台仔啦，跟住同香港啲差唔多啦。咁嗰度有條河流啦，係啦。咁呢個 apartment 好處就係佢一半係真係 open view 啦，你睇到遠景嘅。咁一半咧就係即係睇到對面 apartment 啊，有個 communal garden，咁係舒服嘅環境咯。好，咁我哋睇埋廚房嚇，廚房啦，呢啲係有小瑕疵啦，都講埋俾大家睇啦。咁樣呢啲啦，即係要修補一下噶啦。咁好彩佢個 worktop 咧係冇花嘅，佢都嗱，例如洗碗碟機係好少用啦，睇得出，咁都 keep 得係唔錯嘅。咁啲爐啊，呢啲都 OK 啦。係啦，我睇睇個抽油煙機。咁 OK 喎，係 keep 得企理嘅，即係冇想象中咁污糟。咁因為佢都係之前租俾學生，咁學生通常即係返學比較忙啦，都冇乜煮噶啦。嗱，可喜嘅地方，個 oven 係即係相當之乾淨啊。咁睇下微波爐啦，都係好唔錯，咁都好啱啲 commuter 啦，有微波爐係嘛？雪櫃都係 OK 啦，係啦，有兩房啊。咁呢啲咧係好正常噶啦，啲雪櫃啲櫃桶係有裂，因為好多咧呢啲 built-in 嗰啲雪櫃門咧，呢啲咧佢冚得唔實，即係呢啲咧唔夠，即係好貼啊。咁佢啲暖空氣入咗去咧，咁啲雪櫃就好易結冰，咁所以一拉咧就會爆，好多新屋都出現咁嘅情況，所以大家唔好太驚訝。每一次最開心嘅時候咧，就係講 CLS comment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點解咧？因為呢一段片咧又夠鐘啦，終於完成一段啦。咁所以大家記得去撳個 like 啦，未 subscribe 就記住撳 subscribe 啦。同埋撳埋個鐘仔，下次有新嘅 video 即刻通知你。我會努力剪片嘅啦，應承大家。OK，好啦，下次見，拜拜。